成日去深圳都係飲食，咁次次喺新嘢。第一次去深圳剪頭髮，唔知會剪成點呢？會靚仔咗啊，定會炒車呢？想知剪成點就唔好行開啦。但係剪頭髮前都係飲翻杯咖啡先。今次飲 Peace Coffee， 終於唔係飲瑞幸咖啡啦。佢呢度嘅咖啡呢，就唔同出面嘅鋪頭有咁多選擇，但有好多朋友都介紹我去呢一間鋪頭飲啊。係咪真係咁好飲啊？試下你先。嗌咗2杯咖啡，一杯係芝士分子 latte， 另外一杯就係焦糖燒 latte。焦糖燒咖啡嘅焦糖佢唔會幫你放喺咖啡裏面，佢會俾一盒仔嘅焦糖你可以自己放落去。想飲幾甜都可以自己調校。呢個焦糖我覺得整得幾好，佢唔係死甜嘅味道，佢會有少少焦香嘅味，可以令到咖啡嘅味道更加香。飲完咖啡就出發去剪頭髮啦。咁我揀邊一間剪髮鋪好呢？我最尾就揀咗呢間東郭先生男士理髮館。點解會揀阿東郭散幫我剪頭髮呢？因為見到呢一塊黑板啊，男人15日唔剪頭髮就等於放棄自己，講到咁有道理咁。好，就等你幫我改變下造型啦。我諗大家喺店面都見到佢個環境都比較復古，感覺咧都有啲似barber shop噶。但係環境幾靚都冇用，最緊要係剪頭髮嘅技術，唔知佢會幫我剪成點呢？戴咗半日冇個頭塌晒，真係好樣衰啊！平時喺香港剪頭髮，髮型師咧都會了解下我個髮型髮質之類。呢位髮型師佢真係好細心啊，都差唔多睇咗2-3分鐘，了解下我平時點樣打理頭髮啊、梳頭、洗頭，仲問埋我平時會出現啲咩場合多，先再決定我適合一個乜嘢嘅髮型。我剪呢個髮型我都差唔多剪咗2個鐘。呢個髮型師真係好細心咁慢慢幫我修好個髮型。去到最後，佢仲會幫我修好個眉形，同埋修一修面上面嘅雜毛。剪完啦，剪咗好耐，頭先有幾次瞓着咗，我未試過咁樣嘅髮型啊！大家覺得點啊？第一次剪呢個髮型，髮型師話要打開個額頭，好暈啲喎。大家覺得咧？我未試過咁樣呢個髮型，幾好睇嘅好似，好新鮮啊！對我嚟講。唔知你哋覺得我呢一個髮型剪得好唔好睇呢？如果覺得好睇嘅，大家都可以幫襯呢一間理髮館。去到最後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。你有咩地方想去或者想我試嘅話，都歡迎同我講。我哋下條片見啦，拜。